好，我哋讀今日啟應經文，係馬太福音2章1至12節，我哋一齊嚟誦讀啊！1、2、3。當希律王的時候，耶穌生在猶大的伯利恆。有幾個博士從東方來到耶路撒冷，說：那生下來做猶太人之王得來，我們在東方看見他的星，特來拜他。希律王聽見了，就心裏不安。耶路撒冷合城的人也都不安。他就召齊了祭司長和民間的文士，問他們說：基督當生在何處？他們回答說：在猶太的伯利恆，因為有先知記着說：猶大地的伯利恆啊，你在猶大諸城中並不是最小的，因為將來有一位君王要從你那裏出來，牧養我以色列民。當下希律暗暗地召了博士來，細問那星是什麼時候出現的，就差他們往伯利恆去，說：你們去仔細尋訪那小孩子，尋到了就來報信，我也好去拜他。他們聽見王的話，就去了，在東方所看見的那星，忽然在他們前頭行，直行到小孩子的地方，就在上頭停住了。他們看見那星，就大大地歡喜。進了房子，看見小孩子和他母親瑪利亞，就俯拜那小孩子，揭開寶盒，拿黃金、乳香、沒藥為禮物獻給他。博士因為在夢中被主指示不要回去見希律，就從別的路回去本地去了。好，我哋再嚟讀今日金句。但願人因耶和華的慈愛和他向人所行的奇事都稱讚他，願他們以感恩為祭獻給他，歡呼述說他的國位。詩篇107篇21至22節。今日耶和華的慈愛和他向人所行的奇事都稱讚他，願他們以感謝為祭獻給他，歡呼述說他的作為。詩篇107篇21篇22節。你讀慣兩次啊？我想讀一次都唔得啊！不過係好嘅，我哋多讀神嘅話語。咁啊，我睇完呢個金句個時候咧，我覺得，咦，係咪搞錯咗咧？點解兩個金句好似有啲唔係，好似一個好似好遠，一個講到主耶穌嘅咧？咁啊，今日啊張成牧師嚟到將呢個信息帶出嚟啊！我將時間交俾張成牧師。弟兄姊妹平安，即係提早祝大家感恩節快樂。希望你哋都好啦，係嘛？都希望你哋完咗崇拜之後仲好。我驚我講得你哋係好辛苦坐喺嗰度。不過咧嚟咗咧係獻拜神啦，講得點啊？我唔理啦。啱啱主席都係有提到點解講個經文咧同嗰個根據咧係唔同咧，同埋咧好似而家係感恩節嚇，點解去講聖誕節嘅經文咧？有咩關係咧？所以咧都讓大家先有好奇心去點解會咁樣咧？通常咧我哋去睇到感恩咧係點樣去感恩咧？我哋因為發生嘅事情啊，或者係你遇到嘅事情，好嘅事情嚟去感恩。不過對我哋基督徒嚟講咧，係我哋感恩咧係我哋生命自然嘅流露出嚟嘅，唔係一個節期，唔係一件事情嘅發生，係因咗耶穌基督本身與佢相遇嗰時，你嘅心自然會感恩，同埋獻上你所寶貴嘅嘢俾佢。所以喺我哋呢個感恩嘅季節嗰時咧，我盼望我哋重新去與基督相遇，重新去追求與基督嘅
再次嘅相遇。即係我哋透過呢段經文咧去睇，我哋點樣可以去見到相遇咧？點解我哋心點樣去喺我哋人生，我哋每日所行嘅路程當中，我哋嘅生活當中有好多唔同嘅事情圍繞我哋。有時開心啦，我哋可以感恩；有時唔開心，咁冇辦法可以感恩出嚟。或者我哋過去嘅傷害影響我哋，使我哋冇辦法感恩；或者我哋冇睇到神嘅恩典喺我哋生命當中，我哋都好難感恩出嚟。不過咧，我哋生命如果係與基督相遇嘅話咧，遇見佢嘅話，你嘅生命完全唔同嘅。可以你嘅一生不能遇到咩嘅問題、咩嘅困境或者咩嘅時候，你都可以有感恩嘅生命流露出嚟。盼望神是感恩嘅生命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每一日都係領受感恩嘅恩典，同埋每一日活出神所俾我哋嘅生命。對我哋祈禱啦，主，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因為你愛我哋，所以差遣耶穌基督嚟到我哋中間。我有證明你嘅同在唔係不離不棄嘅。你對我哋生命嘅愛，你對我哋生命嘅祝福，你對我哋生命嘅看顧保護，你對我哋生命嘅態重係冇咩其他可以嚟可以表達嘅。主，我哋嚟到你嘅面前，我哋期盼我哋生命當中每一刻住喺你嘅入邊，與你時時喺一齊，使我哋生命自然嘅可以流露出你俾我哋生命本身有嘅樣。多謝主賜俾我哋今日嘅時間，一齊嚟敬拜你。願我哋嘅敬拜蒙你悅納，但願我哋嘅敬拜可以領受你嘅恩典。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們。有一個故事講咧，係一個打戰嘅戰士，佢喺戰場上咧。你知道係打戰個時候咧，係戰場上咧係冇咩盼望嘅，成日都係好緊張，隨時嗰個命都冇咗。所以係咁樣冇盼望嘅時候咧，有一個戰士係打戰，係好緊張嗰時，個敵人咧係總瞄準咗呢班人，不過佢突然間睇到係嗰個俾嗰啲炸彈炸開嗰啲土入邊咧。有一張相片啊，有一張相片，所以佢會咧執起嚟，即係冇咗敵人嘅槍射咗佢嘅對中佢會執起嚟。咁執起嚟睇咧係一個女仔嘅相，所以佢咧保存落嚟。你知係嗰個打戰嘅時候係好苦㗎嘛，係嘛？有個女仔嘅相擺喺入邊咧，佢覺得要安心啲。所以佢擺咗咧，係之後咧，佢點算咧？佢攞咗呢張相片去問佢嘅所有嘅即係嗰啲同伴啦，佢哋戰友啦，話你哋有冇丟失咗呢個相片係邊個嘅？佢周圍揾都冇啊！冇人話我哋冇丟，唔識呢個人啊！所以佢擺喺佢個袋入邊，一路保存咗。呢張相片咧係保存咗咧，係帶俾佢好大嘅安慰同埋鼓勵。都係帶領佢周圍嘅戰友都死咗，係留低佢一個人。咁樣過咗好多嘅苦嘅日子，躲過好多嘅死亡嘅危險之後咧，佢終於嗰個戰爭完咗。佢完咗之後咧，佢覺得係嗰個咩啊？嗰個女仔俾佢嘅安慰咧，突然間嚟嘅嗰個安慰咧係飽受，即係帶俾佢好多嘅鼓勵。因為好多時候係戰場上，佢好想放棄，特別係佢孤獨嗰時，被虐待嗰時，佢覺得冇希望走落去。咁啊，呢個女仔咧幫助佢有呢個盼望。佢因為丟失咗呢個相咧，唔知係邊個，所以佢好想問到呢個係邊個。所以後尾咧帶佢走出嚟，個戰爭完咗之後咧，佢攞咗呢個女仔嘅相咧。佢問所有冇人識嘅，佢冇人識。後尾佢完咗之後，翻去自己個國家，唔係翻去自己個家鄉。翻去之後，佢第一件事情做咩嘢咧？佢攞咗呢張相去 search 所有嘅地方，上網去 search， 去問呢個女仔到底係邊個，幫佢
度過佢人生最艱難嘅時候。所以最終咧，佢揾到嗰個女仔，真係揾到個女仔，好犀利。即係佢係周圍去查啦，去圖書館啦，即係去個登記所有登記處啦，去揾啦，可以揾到。揾到之後咧，佢點啊？原來咧呢個女仔咧係佢嘅細佬，同樣係一個戰士。所以咧，佢個兩兄即係兩姐弟嗰個感情好好。所以當佢個細佬有去打戰嗰時咧，嗰個細佬攞咗佢家姐個照片擺喺佢個心入邊，攞咗去，希望佢可以翻得轉。不過佢而家咧，佢個細佬死喺個戰場上，所以俾呢個另外一個戰士食咗，即係剪起嚟呢張相片。佢去咗之後咧，後尾嗰個男仔咧好感恩，嗰個男即係剪到照片嗰個男仔好感恩，即係好想同佢講一聲，即係多謝你。不過後尾你發現點咩啊？個女仔係單身嘅，所以佢愛上佢。佢因為呢個經歷，使佢同佢相遇嗰時咧，人生所有前面後面遇到咩嘅問題困難，佢哋都可以一齊走落去。就因為呢個相片，我哋知道我哋生命當中對基督徒嚟講，我哋生命係明白耶穌基督佢拯救我哋呢個好好嘅消息，令到我哋所有嘅人。不過係基督徒嘅生命當中，唔係等到將來我哋嘅生命與神面對面嗰時，先有機會同佢相遇。係我哋所行嘅人生嘅路當中，我哋所行嘅人生路當中，可以同佢相遇。咁樣我哋生命當中，佢點樣可以追求與基督相遇咧？我哋從呢個故事咧，可以知道，係幫助我哋去明白靈命嘅追求，或者我哋生命嘅成長，我哋與神嘅關係咧，係應該係點樣？所以我哋基督徒唔係因為我哋經歷咗人生或者某個時刻，神俾我哋嘅恩典，我哋先可以感恩。其實我哋基督徒嘅人生係一路係因為耶穌基督嘅恩典喺我哋嘅身上，所以我哋可以把我哋嘅生命最好嘅獻俾佢。呢個我哋人生最好嘅追求。同埋咧，我哋基督徒人生最終嘅或者係最重要嘅目的，神把我哋從罪當中，從死亡入邊，從佢同佢嘅關係隔絕入邊拯救出嚟之後咧，佢有我哋時時可以去經歷佢嘅同在，同埋時時都係知道聽從佢嘅話去行。咁可能我哋都知道，我哋基督徒應該係咁樣。我哋人生係最終嘅目的，都係去與神面對面，或者係我哋人生最終嗰時候去與神面對面嗰時候，我哋點樣可以去問我哋點啊？哇！我哋都唔熟，或者我哋冇經歷過，我哋點樣去分享咧？咁我哋去睇有一個即係我哋宣道會好重要嘅牧師陶恕博士，佢講過，就係基督徒嘅生命係一定係有熱切就點講？熱切嘅心係佢信主嗰時一路追求耶穌基督嘅。因為我哋生命因咗主所拯救我哋之後，我哋一定要熱切嘅心去追求認識佢。就好比呢個男仔，佢攞咗呢張相片，佢知道有呢個人嘅存在，佢唔只希望同佢講一聲多謝你救咗我，佢個心係知道佢救咗佢之後咧，佢點啊？佢用自己一生去愛佢，去了解佢，去同佢同行。所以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我哋生命當中，都係有幫助我哋與佢同行，以至我哋生命嘅每一刻可以去體會佢愛係點樣嘅生。所以我哋一齊嚟讀啦，你哋讀得好啲咁。我哋一齊讀呢段話嘛，追求認識神，熱切嘅心源於神，熱切嘅愛就係表現，就係緊緊跟隨。正當我哋追求，我就已經係佢嘅手中。
在神那一方面係服侍，在人一方面係跟隨。所以我哋睇到我哋基督徒有好好嘅福分，係神把恩典俾我哋。另外一方面咧，神都係俾佢嘅帶領喺我哋生命當中。咁我哋點樣緊係跟隨佢咧？以至於係兩方面可以好密切嘅咁樣去成長。咁我哋去睇啦，我係希望從6方面去睇啦。從呢段經文當中，我哋啱啱讀嘅馬太福音嘅第2章當中，佢哋去睇。我哋知道有幾個東方嘅博士追求遇見基督，係需要放下自己嘅認知，跟隨佢嘅啟示，係咪啟示？係啟示，啟示嘅。我哋知道有幾個東方嘅博士，咁啊，東方博士係邊個咧？一定唔係猶太人啦，係嘛？係嘛？佢係博士，博士係咩意思咧？古時候同而家嘅博士應該係差唔多嘅，係嘛？都要好多知識，佢係研究好多嘢，同埋咧佢係識好多嘢。當東方嘅博士唔係猶太人，我哋知道，佢哋本身冇認識呢位神嘅嗰個咩啊背景啦、知識係嘛？佢哋係以佢嘅文化建立起嚟嘅佢嘅認知嘅系統係嘛？就我哋中國人，我哋唔信基督嗰時，我哋係信咩嘢啊？信自己啦，自己都係人生嘅經歷起嚟咁係嘛？建立起嚟，仲有咧信佛咧係咪？同埋信道教啦，或者係民間宗教啦，或者馬克思啦，係嘛？係中國大陸比較多馬克思嘅，或者係其他啦，係嘛？即係呢啲嘢係從邊度嚟咧？學問啊，係嘛？你嘅人生，你個群體，或者你從世界嚟嘅嗰個建立起嚟嘅佢嘅認知咧。咁我哋知道有一粒心，嗰粒心係引導呢幾個東方嘅博士。大人間出現咗之後，佢哋研究，佢哋知道有一個猶太人嘅王又出嚟啦。所以咧，佢哋去點啊？去行啦。所以佢哋去到耶路撒冷，佢哋去做出佢哋人生好重要嘅嗰個選擇。即係通常咧，我哋基督徒嘅生命也好，我哋年年純正嘅老業，或者係我哋有接受耶穌基督嘅恩典都好，好重要嘅第一步係你需要放下自己嘅認知。佢本身係博士嘅，係嘛？佢同佢個文化完全唔同嘅。佢同佢建立起嚟嘅認知係人生經歷都完全唔同嘅。我哋認識神係好重要嘅一步係點樣？放下自己。我哋年年成長都係一樣嘅。我哋知道好多基督徒，我哋都係我應該係廿幾年啦。我信主唔止啊，我應該30年。咁快30年嘅日子，你知道？喺呢個過程當中，讀咗神學啦，係嘛？讀咗神學啦，同埋睇過好多教會啦，係嘛？都係做過好多服侍啦，係嘛？呢個人生嘅累積起嚟嘅生命咧，可以成為我嘅咩啊？我嘅本身有嘅嘢。咁呢啲嘢咧，有時係好嘅，有時係唔好嘅。咁好係乜嘢咧？你人生嘅經歷多咗啦，咁你多咗之後睇嘢唔同啦。不過唔好咧，佢係成為你認識神嘅攔阻，因為你靠你嘅知識，靠你嘅經驗，去靠你自己嘅 background。所以我哋基督徒都一樣，年年嘅成長係隨時放下自己嘅認知。你知道而家讀神學係讀好多書㗎，你總知道好多讀神學嘅人係唔信耶穌基督嘅。同埋都係博士添，教授添。點解發生咁樣嘅事情呢？因為佢用知識去認識神咧，好難認識到神。佢話咧，除非佢自己咩啊啟示出嚟俾我哋嘅引導，我哋先可以真係與佢相遇。
你好難想象呢個幾個東方嘅博士，佢哋嚟自人生當中唔同嘅經驗，人生唔同嘅知識嘅系統出嚟。不過佢知道，我就係跟從神嘅引導，放下自己所有嘅人知。所以我哋人生嘅路當中，佢成長嗰時咧，好重要嘅係敏銳神自己佢點樣帶領。咁啱啱過去嘅嗰個禮拜六係咪？上一個禮拜六係英文堂有一個牧師過嚟講佢哋嘅 Deeper Life 嘅嗰個培年會啦。佢講到佢話佢係主任牧師，佢做得好成功嘅一個主任牧師咧，係神學西嗰度做嗰間宣道會嘅主任牧師咧。佢講咗一句話，我覺得點樣可以咁樣去講咧？我可能慢慢越嚟越理解。佢話我做咗咁多年之後，越嚟越發現神其實唔需要我做嘢。你話講咩嘢啊？呢個牧師唔使做嘢噶嘛？佢唔係呢個意思。佢覺得佢以前好有 passion 要去做宣教，佢好努力去計劃又點樣為神做事。不過原來佢發現咧，其實神唔要我哋咁樣去緊緊嘅按照我哋嘅計劃、我哋嘅諗法、我哋嘅知識、我哋嘅系統去做，係靠佢嘅引導。所以佢覺得神佢做嘅事情係咩？越嚟唔需要自己。其實佢係講過咩？越嚟越放下自我，讓神去領導。呢個係生命成長和靈命成長當中好重要嘅一方面。我哋知道我哋而家中間有啱啱信主嘅弟兄姊妹，我都知道我哋要信咗好多年嘅飲食，即係遇見基督咧，你放下好多嘢，越嚟越讓基督自己嚟，佢嘅啟示引導我哋。第二方面，追求遇見基督係需要走出自己舒適，躍到曠野。有咩意思咧？所以所有人嘅人生都係為咗舒適去先曠野，係嘛？係咪？我哋先曠野先好舒適係嘛？我哋移民嘅群體即係最能感受呢個生活嘅啦，係嘛？我哋為咗仔女嘅幸福，為咗我哋下半生嘅幸福，所以我哋出嚟打拼，咁樣為咗出嚟打拼都唔容易啦，係咪？苦嘅係嘛？係曠野嘅。先曠野係好點啊？去舒適。哇！基督徒嘅生命嘅路咧係好似有啲相反嘅，好似唔同嘅。即係佢話有幾個博士從東方嚟到耶路撒冷，東方係好遠嘅。佢古時候嘅路係好唔順暢嘅，係咪？可以行路啦。我哋知道佢有聖經學者話咧，東方可能係當時嘅巴比倫啦。或者係北方嘅帕提亞啦，或者係西南方嘅阿拉伯啦。咁呢啲地方咧，去到耶路撒冷咧，差唔多都係有行幾個月嘅路程。我哋就知道中東嗰個地形係點樣咧，係嘛？佢都係曠野，你都經歷曠野。所以追求認識基督咧，同樣一樣。如果我哋好想舒適。我哋好想喺舒適爭當中去經歷神咧，好難。我哋係需要踏出嚟。比如話，你朝頭早好即係好唔想起嚟祈禱嘅，係嘛？你夜晚黑攰嗰時咧，你好想攞咗手機多即係睇多幾個即係短視頻啦，係嘛？即係你好想即係我哋人生嘅慣性咧係咁樣嘅。即係好想點樣讓自己覺得最舒適、最好嘅方式去認識神、敬拜神，或者帶咗神嘅祝福係最好嘅。不過我哋知道，你有遇見基督係有行路嘅。你一行出嚟，你最唔容易、最唔願意嘅路。我前排咧係遇到人生當中好難嘅一段路，即係好難嘅一段路，因為有好多嘢你去諗。好多人去諗嗰時咧，因為為咗服侍神，你又有點樣去服侍咧？
有時我係諗最好係躲，即係踎喺嗰個最舒服嘅地方咧，係嘛？唔使去承擔好多嘢，或者係唔使去做我唔想做嗰啲嘢，係最好啦。或者我哋家庭當中都係咁樣啦，即係我嗰人際關係嗰個好難搞嗰樣嘢咧，我最好唔去掂啦。呢個係我哋最想舒適嘅地方。不過咧，你為咗神嘅緣故，有時我哋要踏出自己舒適嘅地方。有時我哋要去好唔願意同神同人嚟講和好。好多年前我係得罪咗一個同學啦。咁一個同學咧係我哋係本身係好嘅關係嘅。後尾咧係得罪咗佢。咁得罪咗之後咧係點樣去挽回呢個關係咧？咁其實咧都係唔算我得罪佢啦。咁中間發生咗即係啲嘢啦。之後咧個關係拉爆咗。不過我聽到一個牧師講咧，如果你有同人和好，咁你去行啦。所以嗰一次之後決定咗，我踏出去同佢講，我對唔住，即係可能我都得罪咗你，不過我真係為咗我得罪咗你嚟道歉。咁因咗咁樣，你會遇見神係中間好好嘅工作。所以頂住咪我哋知道，走出自己嘅舒適，去到曠野咧係要挑戰嘅，冇安全感嘅。不過你知喺嗰個地方可以遇見神。所以幾個東方博士，佢哋走出自己最舒適嘅自己嘅家鄉，去到冇未知嘅地方。我哋人生都係咁樣。我哋啱啱嚟到美國都係咁樣，唔知發生咩事情，都係憑咗信心踏出去嘅嘛。教會前面嘅路都係唔知，不過我哋知道係神嘅帶領，我哋踏出去。第三，追求認識基督係需要尋求人嘅意見，不過咧唔可以只係停到喺嗰度。我哋知道佢幾個東方嘅博士嚟咧，佢哋應咗嗰粒心嘅引導，回到邊度咧？回到耶路撒冷。回到耶路撒冷之後好得意啊！你睇到，回咗耶路撒冷之後，當佢哋問人嗰時咧點樣？嗰心係唔見咗，係嘛？佢會尋求人啦，尋求邊個？啊？尋求邊個？希律王邊個嘅？啊？希律王邊個嘅？咁當時個王咯，係嘛？王係代表乜嘢啊？代表咩嘢？權力。擁有權力係要代表咩嘢？你有權有資源咯，係嘛？你有權嘅話咧，你可以做嘢咯。你可以，佢話希律王係好聰明㗎，佢自己唔識㗎嚇。咁我哋揾到有權嘅人咧，揾到資源㗎啦。所以咧，佢可以揾邊個咧？希律王召記書長同埋咩啊？文士嚟啦，去查啦，邊度有個王出生啦？呢個係，所以嗰幾個東方博士嚟咧，係尋求人嘅意見啦，尋求專業人士嘅指引啦，係嘛？尋求有權有勢嘅人嘅幫助啦。唔錯，我哋人生當中，我哋基督徒生命嘅路，有時唔係有時，係我哋需要有弟兄姊妹嘅幫助，我哋需要有聖經嘅知識，我哋需要有人行過嘅路幫助我哋去認識神。不過如果我哋停留喺嗰度咧，永遠都係咩嘢？二手嘅資料嘅啦，咩啊？係嘛？我哋睇到嗰啲文士好叻㗎，佢知道基督發生喺邊度，希律王都知道基督發生喺邊度，基督將有出生喺邊度。不過佢哋點啊？佢坐喺嗰度咯，佢哋知道嘅，
佢哋知道嘅。所以今日好多基督徒都好知道好多事嘅，好多嘢㗎。因為讀咗好多聖經，學咗好多神學，咩都知道㗎。不過佢哋生命從來未同基督有近咧。神呼召我哋，耶穌基督嚟到我哋生命當中，係為咗有我哋同佢嘅生命係點樣聯繫埋一齊。所以如果我哋真係停留喺人俾我哋嘅資料，人俾我哋嘅引導，或者我哋真係依賴人嘅幫助嗰時咧，弟兄姊妹，除咗我哋參加主日學，除咗我哋上堂，除咗我哋學習之外咧，唔可以少嘅，我哋自己嘅生命當中需要有一個時間俾神美啊與佢嘅相交，先可以遇見佢。如果我哋只係因為學習知道佢，卻冇咗與神嘅相遇咧，我哋嘅生命冇咗佢所賜嘅活潑嘅生命流露出嚟。所以我哋睇到幾個東方嘅博士去尋求啦，尋求之後咧，尋求人嘅意見啦。不過咧，你唔可以時時都尋求人嘅意見啦。有時人嘅意見咧係讓你點啊？唔知點樣算㗎。比如話一個事件，前一排我有做一個事情，我係揾咗好多人，可唔可以做？應當點樣做？我問咗之後，唔同嘅人俾你嘅意見未啊？係咪一樣嘅？有啲都一樣啦，有啲唔會一樣嘅，有啲唔同嘅。咁唔同嗰時你點算啊？而家點樣做咧？咁除非我哋自己嚟到神嘅面前，祈禱神係一定俾我哋可以知道經歷，佢所俾嘅係使我哋安生喺佢嘅面前。我哋睇第四，追求遇見基督係需要跟隨神自己親自嘅引導。所以我哋知道當東方博士去尋求專業人嘅嗰啲當時專業人士嘅指引之後咧，佢哋重新出發嗰粒心帶領佢哋重新起步。所以基督徒生命當中有一個非常重要嘅，神係樂意引導我哋，扶持我哋與佢相遇。神係願意幫助我哋，時時帶領我哋與佢相遇。我哋一齊嚟讀馬太福音7章7到8節啦，好嘛？我哋一齊讀。你們祈求，就給你們；尋找就尋見，叩門就給你們開門。因為凡祈求的就得着，尋找的就尋見，叩門的就給他開門。呢個係神俾我哋所有佢兒女嘅祝福同埋應許。神話你求啦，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人生當中，我哋基督徒嘅路，或者我哋自己生命當中，好多時候，當我哋面對路有做咩事情嗰時，我哋最容易嘅，第一，我哋過去嘅經驗係點樣，或者我哋嘅認知係點樣；第二，我哋尋求專業嘅人士應當點樣指引我哋，或者我哋信得過嘅人去尋求係點樣幫助我哋。不過我哋呢度又有好重要嘅，我哋嘅主應許俾我哋嘅，即係我哋生命嘅人生路一定係同神佢個路係一致嘅。所以你做咩決定嗰時係需要佢嘅引導啦。不過佢嘅引導佢都應許我哋尋求佢係為我哋開門。有好多時候我哋尋求係比較難嘅，因為你需要掙扎，你需要等候啦。不過你等候嗰時，你可以體會到神應許你嗰時嗰個甜蜜係完全唔同嘅。我講一個我未講過嘅，我同我個太太結婚咧係我哋談咗戀愛4年之後咧，咁嗰時咧係因為我哋冇辦法，即係因為家庭嘅原因啦，我去做傳道人或者係嘅原因咧
就係你知道係中國做傳道人啦，係咩身份？即係好多人都唔知噶嘛。所以唔知咧呢個係比較難咧。即係對父母嚟講咧係你可以理解，即係佢哋唔係幾容易即係同意嘅。咁嗰時咧，我哋點樣選點咧？我哋每日都求啦，求神，即係我哋係咪一齊啦？因為我哋好相愛嘅。即係我求咗4年，求咗4年之後，意味咗我哋談戀愛咧，地下戀愛咧係4年。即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都求啦，即係求神俾我哋路可以一齊，係咁樣求。不過後尾咧，即係後尾咧，即係我外父母以前都好好嘅，都好開面嘅啦，開面嘅啦。即係佢話咧，你唔使做傳道人啦，你出嚟讀其他書啦。你讀咗其他書之後，咁啊喺出邊揾工作，咁我即係你哋係一齊啦。咁你可以信任嘅。咁樣當時我都對神講，我話：哎呀，我其實我出去做嘢，我都可以繼續做家庭教會噶嘛，我唔使全職嘅服侍嘅。所以我係咁樣去同神祈禱啦。因為真係咁樣啦。之後咧，即係我考試。即係考出邊嘅大學嘅即係 master degree， 咁考咧，緊接成日未考上，即係未考上點啊？玩完啦，冇機會嚟㗎啦，所以唯一嘅路方式未啦。咁後尾點算啊？嗰時咧，我係上神祈禱，我放手。我話神啊，如果係你嘅意思，等我哋一齊，咁求你祝福帶領。如果唔係咧，我決定咗，我真係對唔住。我話你呼召我係全職嘅侍奉，全然嘅擺善。不過咧，我而家即係好似我有放棄咗。我同神講對唔住，我重新翻轉頭啦。我話如果係你嘅意思，求你讓我哋喺埋一齊；如果唔係你嘅意思，求你祝福佢，讓佢幸福。我決定咗。我一生侍奉你，唔再搖動。嗰個祈禱之後1個月，即係天下嘅爸爸媽媽話：咁我哋就係見面睇下啦。咁第2次同佢哋見面，第3次見面嗰時，佢話：咁啊，你哋都差唔多可以結婚㗎啦。你未諗過？不過呢個經歷對我嚟講係我一生可以知道神嘅意思喺我哋生命當中係點。所以呢個路係好長嘅，呢個 struggle 係好長嘅。不過直到你明白神嘅意思，佢嘅引導，跟隨佢嘅引導，係明白我一生係佢揀選嘅，又服侍佢。所以咧，我哋知道你求咧，佢一定俾你答案。佢因為愛我哋，希望把最好嘅，對我哋生命最好嘅帶領我哋。所以第5，即係尋求遇見基督咧，係今生擺上最好。即係當我哋追求遇見基督嗰時，我哋睇到幾個東方博士係點樣？佢哋遇見基督啦，係嘛？佢哋見到基督噶啦，跟隨嗰粒新嘅引導，見到基督。當佢哋見到基督嗰時，佢哋點啊？好開心啦，係嘛？好開心之後點啊？開心完啦，好似嗰個Thanksgiving party， 開心完啦，開心大家都係好喜樂。咁啊完咗點啊？完咗啦，第2年再嚟一次啦。唔係㗎，當佢遇見基督之後，佢把佢最好嘅擺上，佢最重要嘅擺上俾神。我哋所有嘅人，如果係遇見基督，你係甘願擺上最好嘅，不論係你嘅金錢啦，不論係你嘅時間啦，不論你係你嘅人生啦，或者你嘅仔女啦，或者你嘅咩嘢，你願意俾佢啊？因為你知道佢係
嗰位主，佢係俾我哋生命嘅主，同埋我哋生命最終都係去到佢嗰度。我哋投資所有嘅嘢係俾佢嘅身上，佢嗌我哋可以值得我哋咁樣去擺上。你知道完全唔同嘅。所以好多人即係有一位好出名嘅入20世紀好出名嘅一位鍾馬田牧師咧，佢講咗一句話，佢話傳道人係天生嘅，唔係咩啊走出嚟嘅。即係佢話，如果依家人本身唔係傳道人咧，你冇辦法，永遠都冇辦法教佢成為傳道人嘅。佢咩意思啊？傳道人係呼召嘅，神呼召出嚟嘅。佢呼召佢咧，佢冇辦法唔去傳道嘅。佢個 passion 咧係嚟自神嘅講道，唔係人嘅塑造。所以呢個鍾馬田牧師咧，佢係入20世紀，佢嗰時攞咗醫學博士，成為英國皇家嘅御醫。佢咁樣嘅一個身份，咁樣有權利、有利，即係有人生輝煌嘅路咧，佢覺得我行醫係救唔到人嘅。佢神呼召佢出嚟做傳道人，佢真係成為20世紀好出名嘅一個傳道人，影響好多嘅人，改變好多嘅人嘅生命。所以呢個係佢遇見基督之後，更生願意擺上自己。弟兄姊妹，神呼召我哋係與佢相遇之後，你更生願意放棄，更生願意行佢嘅路，更生願意走出自己唔覺得唔舒服嘅地方，喺神俾我哋睇到佢嘅恩典。我哋好快完啦。點解嗰個字係咁樣都睇唔到？即係追求遇見基督咧，係自然聽從佢嘅話啦。所以我哋話而家係有聽從神按照神嘅豐富去行咧，好難噶，好似唔係噶。當你遇見神嗰時，佢話係咁樣，你可以咁樣啦。其實行基督徒嘅人生嘅路係好輕鬆嘅，因為佢教你點樣行，你點樣行啦。佢引導你點樣走，你點樣走啦。咁有時咧，我哋行得好辛苦嘅原因係咪啊？冇辦法聽從佢話咧，因為我哋覺得好似會失去咩嘢，不過唔會嘅。神俾咗佢自己俾我哋，點樣去失去咩嘢咧？所以遇見基督我哋睇即係博士佢哋點呀？係夢中指示，不要翻去見希羅啦。佢係點樣諗嘅？如果係你係點樣諗嘅？哇！我唔翻去見佢，佢唔係後面追我咧，係嘛？我得罪佢啦，唔聽個希羅嘅話咯。咁樣佢點啊？佢好有權利，我哋未逃出耶路撒冷，係咪俾佢殺咗咧？係嘛？咁如果唔翻去，係咪發生咩事情？我哋好難過噶。佢唔理得咁多，佢知道神聽從佢嘅話，唔會啦。其他嘢點啊？佢搞掂咯，係嘛？我哋人生路唔係咁樣噶嘛，好輕鬆嘅，即係我哋行神要我哋做嘅嘢做啦，神唔要我哋做嘅嘢唔做啦，其他嘢點啊？佢自己搞掂啦。所以我哋知道神俾我哋生命嘅路，基督徒嘅路。所以我今日所講嘅，每一感恩節即係獻上我哋嘅感恩，係因着耶穌基督嘅降生，我哋知道佢嘅恩典臨到我哋。我係期盼我哋所有嘅人喺你嘅生命當中與佢相遇。你話我已經相信佢啦，我已經經歷佢啦，不。耶穌話佢嘅生命係咩啊？豐盛嘅生命。以弗所書話俾我哋知係豐盛嘅，你係要更多嘅去經歷佢嘅，唔好停留喺人嘅意見角度，都唔好停留喺過去嘅知識所建立起嚟自己嘅人生系統入邊，即係唔好去離開自己所認知嘅入邊。神所賜俾我哋嘅生命，隨時引導我哋，今生我哋去遇見主，同埋我哋嘅生命係完全好喜樂嘅生命當中。你擺上都係喜樂嘅，為神做都係喜樂嘅。
即係你聽從佢話係喜樂嘅去做嘅。弟兄姊妹，呢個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唔止係俾我哋嘅救恩救贖出嚟，佢係俾我哋嘅恩典係救贖出嚟之後，行去嘅路當中係喜樂嘅，係甘心嘅，係把最好嘅俾佢嘅，因為佢係把佢嘅生命俾咗我哋。耶穌基督講聲把佢最好嘅俾咗我哋。願神祝福我哋，願神祝福我哋喺每一個生命當中經歷佢，同埋使我哋嘅生命好喜樂嘅去跟從佢。呢個係感恩節最好嘅禮物，係你遇見佢，都係你獻俾神嘅最好嘅禮物。願神祝福我哋，祈禱啦。主，我哋多謝你，我哋知道你好愛我哋。當耶穌基督降生同埋死喺十字架上嗰時，我哋深深知道你嘅引導同埋你嘅祝福已經臨到我哋。當我哋係尋求跟隨你人生嘅路當中，求咗你讓我哋嘅生命不斷嘅遇見你，使我哋可以行得喜樂，同埋行得甘心，同埋行得合乎你嘅旨意。多謝主聽我哋祈禱，祝福我哋弟兄姊妹，讓佢哋生命不斷嘅湧流出你自己屬靈嘅恩典，自然嘅活出嚟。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門。